哋呢一代人咧，其實唔係好有耐性啊！即係如果政府覺得後生嗰一班其實仲等得喎，可以再拖下一步算添，咁我諗佢睇錯咗。其實年青嗰班咧係最冇耐性。我要搞民主，我要真普選，我要真普選。其實當初係由長毛提出呢個建議先嘅。當我帶呢個建議翻黨度傾嘅時候咧，好多黨員都同我講話，點解你會支持啲咁激進嘅建議嘅？過去幾個月，每次一講到5區補選咧，係黨入邊無論係黨員或者係我哋領導層咧，個辯論都好激烈嘅，一定係好激烈嘅。因為始終都有啲人覺得個風險好高，有啲人就始終都覺得好激咁，但係亦都開始有越嚟越多人咧覺得呢個建議係可行覺得呢個建議可行嘅咧，都係因為覺得政府拖普選，佢哋亦都睇得好唔耐煩，咁所以佢哋都希望用一啲新嘅方法，用一啲比較新嘅策略去爭取普選。爭取2012雙普選，好唔好？好！我哋好快。喺回歸之後咧，其實我哋都用咗好多嘅方式去表達，包括遊行，包括示威，包括靜坐，甚至乎過往有好多人即係去衝擊政府總部，呢啲嘅方式我哋都做過晒。因為我哋呢一輩嘅人都會覺得舊嗰套策略好似對政府嚟講產生嘅效果唔係好大，咁所以我哋就希望用一個新嘅方式去嘗試一下，去衝破呢個框框。所衝破嘅唔單止係話即係政府嘅思維，甚至乎要衝破我哋自己民主派入邊嘅思維。我哋係非常之憤怒，政府成日都話，而家我哋起呢個高鐵係要推動香港嘅經濟發展，推動香港嘅利益係整體利益嚟嘅。年青人而家喺社會上面提出嘅建議，首先冇人理，即係你無論你提出一啲咩建議，無論係好嘅建議或者係差嘅建議，都唔會有人 show 你。咁嗰個感覺其實係好無奈，同埋成個社會你係睇唔到邊度有機會俾你去發展，咁呢一個都係令到自己覺得好窒息嘅。我自己覺得哪裏有壓迫就哪裏有反抗。我諗喺香港即係出身嘅年輕人咧，其實已經係好溫和。咁我諗即係任何新嘅建議都唔會去到革命嘅。咁但係我希望政府亦都珍惜我哋呢一啲比較溫和，但係又溫和之中帶一點激嘅建議。如果再唔係咁樣落去嘅話，我諗佢自己都有一個管治嘅隱憂嘅，就係佢唔能夠取到年輕嘅一代嘅信任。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代表自己，係香港600萬市民其中一份子，我哋香港嘅自信人。好似坊間嘅人講話，我哋細路仔乜都唔識，我哋冇，所以就冇發表意見嘅權利。我哋就正就以高鐵呢個事件就發表我哋最深切最喺心裏邊嘅一個訊息，就係俾我哋所謂嘅當權者知道，我哋係對社會係幾咁關注，並唔係好似你哋所講，我哋係幾咁無知嘅。而家啲錢用得不在其所其實，因為好大嘅利益輸送嚟嘅。開始要政府要變得合理，要政府要變得理性起嚟，要醫翻好而家咁嘅政府啊！我哋而家所有目的就係咁樣。善用公帑，善用公帑，反對高鐵，反對高鐵。睇到好多年青人，佢哋咩都唔理嘅，問親嘢就係諗下先啦，唔知點㗎。但係我坐咗喺呢度，我發現年青嘅人比我哋更加有理想咯，年青嘅人更加敢發言咯，年青嘅人更加無懼怕。
而我哋係有懼怕嘅咯。不知不察菜園村，不知不察菜園村。都同你所講嗰班出面嗰班人一樣啦，就話我係無聊啊，先搞啲咁嘅嘢，到我第日安定咗有安定嘅生活就唔會再搞呢啲嘢。我自己就諗到我點講佢都係咁諗，咁我不如繼續搞，唔好理佢點講算。我琴日搭 lift 同我爹哋搭 lift 問，喂，我想問你覺得高鐵點啊？幾好啊！跟住我話咁起咗你會唔會搭啊？梗係搭啦，咁方便哦。但我反緊高鐵喎，跟住佢唔出聲咯。咁我覺得佢係真係好開心咯，有條高鐵，我就唔咁開心咯。我老豆都係要咁樣同我講，政府做乜嘢，世界點樣變，我哋係改變唔到嘅。即係佢話石器時代到依家都變咗好多啦，冇可能守舊噶嘛。咁樣同我講咯，所以我就一路都好對其實唔知佢哋點樣諗啊，即係你都唔知點樣去改變佢哋嘅諗法，我覺得好辛苦，因為好難會改變佢哋嘅諗法咯。勁又唔得啦，佢哋又接受唔到咯。跟住但係你太腍，佢哋又唔睇你啦喎，咁樣唔知要做啲乜嘢咯。我唔知啊，即係覺得佢哋好怕面對另一種接受另一種嘅生活態度咁樣咯。自己反而有另外一個睇法，可能係好有一個佔領嘅心態，好想係佢哋都要認同我嗰種睇法。唔係我自己係一種咁嘅睇法㗎，我係好想不斷講俾我爸媽聽啊。好想分享。係啦，好想分享俾佢聽，而佢係了解我同埋明白我依家嗰個處境同埋係我嗰個睇法係點樣咯。即係你想征服佢個腦。係啦，我想征服佢個腦，洗佢個腦嘅。宣布咧梁國雄議員嘅議案被否決。好啦，咁我哋議員都咁耐啦，咁啊無謂延啦。咁如果大家都同意唔延嘅咧，咁我哋咧就今日就算就或者